地下，其實唔係，就係咧，其實我哋嘅水離開水廠之後，去到各地區嘅管網，然後再去到你嘅大廈嘅水管，再入到去，其實呢啲係泥嚟嘅。咁下邊嗰個咧係清潔到呢一張就係清潔咗一部分，咁呢張咧係將近清潔到。咁所以其實咧，呢啲係我哋見得到嘅，我哋見得到嘅雜質。咁下一張咧就係喺水入邊見唔到嘅雜質係咩咧？咁關於重金屬，其實重金屬可能大家未必好理解。咁只要你一旦吸收咗重金屬，係排唔到出體外嘅。所以呢部分大家要好謹慎留意到呢件事。咁當然就會咁少量嘅重金屬，絕對係唔會造成影響。但係你持續咁飲用有重金屬嘅水，咁當然就唔係講緊1年啦。正常你講10年、20年、30年，咁會唔會出問題啊？一定會出問題。咁會出現啲咩問題咧？就係神經系統嘅問題啊、免疫系統嘅問題、生殖器官嘅問題之外咧，亦都會引起我哋嘅器官各方面嘅衰竭。咁所以呢部分係非常非常需要大家去重視嘅。咁接住落嚟咧，水亦都會有農藥嘅殘留啦，咁亦都會引起一啲嘅記憶力嘅衰退啦、頭暈啦、嘔心啦，或者係月經嘅紊亂。再接住落嚟咧，就係呢個咧就係水廠會添加氯氣，咁主要嘅作用咧就係幫愛嚟殺菌，係啦。咁咧餘氯去到我哋嘅屋企嘅時候，大家有時都會聞到一陣味係嘛？係啦，咁呢個就係屬於餘氯。咁餘氯咧其實佢有副作用嘅，咁量多，尤其是 COVID-19 之後咧，水廠俾嘅餘氯係比正常嘅標準再高咗。咁所以咧，其實你發唔發覺身邊多咗人有皮膚問題啊？係啊，其實大部分其實都有同餘氯係有關。咁餘氯咧，首先佢就會刺激到皮膚啦，亦都會引起乾燥啊、老化啊、過敏咁嘅呢個情況。咁所以水呢部分咧，大家都要留意一下。咁同時咧，佢同有機嘅物質發現咗之後咧，亦都會成為有機會產生致癌物質。咁呢部分咧就係頭先講嘅見得到同見唔到嘅雜質。好啦，下一頁。咁其實咧，我哋可以了解一下關於 TDS。咁好多人都問，咁 TDS 係咩嚟㗎？其實當我哋好想關心一下，咦，我屋企嘅水，或者我身邊公司嘅水，或者係同事家人屋企嘅水，個水質係點咧？咁我哋可以用一個好簡單嘅工具，一個檢測筆。其實上網都可以隨便揾到㗎，咩牌子都冇所謂嘅，因為其實佢係一個好普遍嘅一個參考值。咁咧佢就係一個咧可以溶解於水嘅礦物質、鹽、金屬或者離子物質嘅總固體濃度喺嗰度。咁咧我哋一測，咁你見到個數字越高，代表咩？水質嘅雜質越高，即係話將我哋肉眼睇唔到嘅物質，用個數字俾你去做一個好正常，即係好直觀嘅參考值。越低係代表個水嘅純度越高。好啦，接住落嚟。咁咧其實我亦都係咧用咗我自己個人啦，喺知道艾多美有呢部水機之後咧，咁我忽發奇想，就開始約我自己身邊啲夥伴去佢屋企做檢測。咁而家總檢測數量咧超過200個案例以上啦。咁咧好普遍嘅情況都係咧，左邊嗰個係自來水，右邊嗰個係某品牌。咁基本上大部分嘅情況都係我嘅案例入邊200宗嘅個案入邊，大概90%以上其實係水喉水同牌子嘅過濾效果好少。即係話好建議大家 check 一下，如果你屋企有過濾系統，真係買支檢測筆去睇下，你屋企用嘅過濾系統同你個水喉水出個過濾系統個值爭幾多？如果係接近，代表咩？其實嗰個係冇作用嘅，係啦。咁呢個係一個最簡單最直觀嘅參考值，係啦。咁如果大於咧，即係話你嘅過濾系統，我見過過濾系統係個值仲要高過你嘅自來水，代表咩？冇錯啦，係啊。所以呢個即係不妨大家都可以，又或者幫你自己嘅夥伴啊，我哋做生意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簡單而又直接嘅方式。好啦，咁講咗咁多啦，咁係因為我哋艾多美嘅水我 check 完，哇，非常之好啊！
簡直就係讓我好感動，因為市面上大部分嘅水機，我檢測咗頭先講咗超過200個案例啦，無論有幾千蚊到幾萬蚊不得嘅效果，其實都好多部分都未如理想。咁亦都係我自己嘅專業，所以我亦都好希望大家去重視。頭先我哋講咗水，如果冇飲啱嘅水，首先有好多嘅我哋睇得到睇唔到嘅雜質係我哋飲咗啦，長年累月係唔好啦。第二樣嘢我更加心痛就係大家花咗好多錢，我以為哇我用個頂級嘅系統㗎啦，哎呀原來交緊唔係我想要嗰樣嘢。咁所以都希望大家先正視咗呢個情況。咁啊接住落嚟咧，我就同大家分享我哋艾多美嘅水機有咩咁值得我向大家推介。好啦，首先一樣嘢咧，佢就係可以安裝嘅時候一插電，任何場景都可以使用，仲要係直熱。好啦，第二樣嘢咧就係佢5重嘅淨化系統。咁依家我會再同大家詳細分享。咁啊，仲有佢7檔嘅溫度啦、3檔嘅定量啦，同埋佢個壺可以直接抽出嚟，可以煲湯。煮飯咁樣非常之方便。好啦，重頭戲。咁我哋想要好嘅淨水系統，我哋主要目的係咩？咁當然就唔想有水垢啦，亦都唔想有二次污染，亦都唔想有重金屬，亦都唔想頭先講嘅氯氣餘氯，唔想我哋吸收緊啦。亦都因為好似我飲水，我好嫌棄有味嘅水嘅，其實佢亦都幫你都好唔想有異味嘅水啦。咁另外就係口感唔好啦。仲有一樣嘢就係而家我哋因為唔同類型嘅化學成分嘅喺河流，我哋落到嚟我哋當地嘅時候，可能會再有啲新興嘅化學物落咗去我哋嘅水嗰度，我哋自己都唔知嘅。咁啊，所以個過濾系統都係好重要嘅。好啦，接住落嚟，非常要同大家分享我哋嘅濾芯點解有咁特別。好，咁我哋嘅濾芯咧其實係5重過濾，點5重法咧？咁大部分咧，我哋第一號濾芯咧其實有2層過濾嘅。咁佢係咧聚丙烯活性炭嘅複合濾芯。咁佢哋主要咧就係刪減咗頭先我哋第一張相係話嗰個水塔裏面見到好多泥啊、沙啊石嘅，咁泥沙石咁啊大顆粒嘅雜質，跟住咧亦都吸咗嚟自自來水嘅氯氣啦，同埋嗰個異味，咁令到我哋可以有基本嘅飲水保障。咁提一提，其實市面上90%嘅系統咧都一定會用到活性炭。咁活性炭係相對於比較平價嘅過濾系統嚟嘅，咁但係因為大部分人冇呢個知識，活性炭係好好，但係佢一個缺點，佢個缺點咧就係佢好容易飽和。咩意思咧？就係佢需要換得好密，即係你裝咗，你要換得好密，佢先係幫到你，佢做得到嘅。但係個缺點就係密。咁如果2-3個月嘅你換一次，你制唔制？梗係唔使啦。咁所以如果你冇咁密嘅時候，佢會出現個咩情況啊？就係會嘔翻出嚟。頭先咪就講個值，我嘅自來水嘅值仲低過我過濾咗之後嘅值。個原因其實就係你活性炭佢出嚟冇定期換，反而仲污染咗你個原水。所以呢部分大家要留意係該換，但係嗰個系統係咪真係幫到你？先 check 咗幫唔幫到你先。如果唔係，呢完全都係幫你唔到嘅。好，接住落嚟咧就係2號濾芯。咁2號濾芯先係成個系統裏邊最關鍵嘅，叫反滲透或者逆滲透嘅一個濾芯啦。咁咧佢個精密度咧去到0.0001微米，咁啊相當於1/5000嘅細菌嘅細個孔度啊，所以佢過濾晒我哋頭先擔心嘅所有一切嘅過濾成分都過晒，包括重金屬啊，我哋唔想要嘅農藥啊，我哋唔想要嘅餘氯等等，咁呢啲都幫我哋篩選晒啦。咁接住落嚟咧，3號濾芯咧就係再一次活性炭，咁啊增強佢口感。咁咧最後一部分咧就係紫外光燈，咁呢間我會再同大家分享。好啦，所以5重過濾。咁啊再次提醒一下，其實反滲透或者叫逆滲透嘅濾芯咧係坊間好多。但係咧，佢可唔可以做到咁細咧？所以當你去做評比嘅時候，個個都話佢係反滲透，個個都係逆滲透。你睇下佢個孔係幾大先嚇，即係越細先係越好啊，唔係越大越好啊。所以大家要參考值係睇呢個值，知唔知道啊？即係人哋話，我哋嗰度係逆滲透啊，咁你睇下你個值係咩先啦？好多都唔敢話俾你聽個值係邊度㗎。所以分別就喺呢度啦。艾多美嘅好處就係佢好清晰，好誠信咁讓你知道，其實我哋個品質係可以把關去到邊度。好啦。接住落嚟咧，就係我哋
我哋另一個好嘅，我哋個系統咁好嘅濾芯，90%嘅濾芯而家坊間都係講緊千零蚊到幾千蚊不等嘛，係嘛？但係我哋平均係1年大概500零蚊，係咪好抵啊？好抵啊！咁嘅質量，咁嘅價錢係嘛？咁平均落去一升水係4毫子都唔使，咁一樽水2毫子都唔使，即係一樽500 ml 嘅水我哋街買。咁如果一桶一桶整裝水係7蚊都唔使，係咪好啱錯啊？係，所以其實係好推介俾大家使用。咁接住落嚟咧，其實佢有幾個大特點嘅。咁個濾芯咧就係一目了然，因為大部分坊間咧都係話1年啦、8個月啦，你校定時啦，你自己記啦，或者攞低時間啦。咁但係咧艾多美好貼心，佢將1號、2號、3號濾芯已經喺個顯示板嗰度顯示俾你睇。咁咧當佢好似電池咁去到去到一格都冇嘅時候咧，就要換啦。咁當然係準備一格嘅時候你要訂定啦，唔好等到佢冇嘅時候先冇啦。咁呢個係非常之貼心嘅安排啦。好，咁另外頭先都提咗啦，其實佢嘅濾芯係非常之方便，自己屋企1零1蚊咁就 O K 㗎啦。佢唔係一個好需要請師傅嚟做，普通一個我嘅好似我咁嬌滴滴嘅女士都可以自己做得到，或者就算老人家都冇問題嘅。記得只要熄咗個電源，換電芯換濾芯，記得係熄咗個電源先至打開佢，然後輕輕咁一拎咁另外就係注意呢個貼，佢係有個濾芯。有個叫做係有個芯片係啦，所以佢就係要小心啲，唔好整翻佢係啦，咁就可以輕輕咁放落去就可以啦。OK， 接住落嚟咧，咁佢個熒幕咧亦都非常之好嘅。除咗頭先講緊嘅濾芯嘅壽命提示之外咧，佢亦都係一個咧非常，其實我做檢測㗎嘛，我做實驗室㗎嘛，好清楚一樣嘢。你有冇發覺越大個品牌，願唔願意俾你有一個即時嘅數據俾你啊？咁我哋係系統咧，好明顯係我哋個面板已經即時話咗俾你聽，我哋個原水嘅 TDS 值同埋我濾出嚟嘅 TDS 值。你知唔知點解唔願意俾個即時個數據你啊？我做實驗室好清楚。第一，我有呢個數據，你咪 check 我呢個數據咯。係啦。第二就係當呢個數據話俾你聽唔 work，我要成個換，你制唔制啊？唔制。咁所以代表咩？喺呢一個好 power 我哋艾多美佢呢個水機嘅原因就係佢可以咁好正式咁好容易咁樣話俾你聽，我哋嘅水質就可以做到幾多，令到大家好安心咁去使用。咁俾個參考值嚟嘅，咁市面上嘅所有嘅 TDS 值，咁係50樓下係比較適合可以直接飲用嘅。咁如果當你嘅屋企家用嘅 TDS 值係超過50，咁就好建議你要考慮更換系統。咁至於要更換咩系統啊？艾多美係啦，咁嘅價錢咁嘅質量值得大家擁有。另外前面嗰個咧，亦都係佢個控制面板咧，仲有一個溫度顯示，非常之好啊！咁咧佢有個7個溫度俾你揀，咁有45度、55度、65度、75度、85度、98度。咁98度係所有嘅熱度係3秒直熱，非常之好，而且仲係好滾啊！如果你因為我自己喺澳門好早就可以推緊呢部水機，所以我都係非常之由真實用家啦，非常愛嘅用家，亦都係推廣咗好耐㗎啦。咁所以大家個會員嘅回饋都係非常之好。好啦，接住落嚟咧，咁另外咧佢亦都好貼心，俾大家可以咧揀唔同嘅水量，咁可以連續出水啦，可以120度出水、200度出水同埋500度出水，係啦，都係非常之貼心嘅。咁另外呢個要特別講啦。咁咧，其實你有冇老人家講過冇飲隔夜水啊？又係嘛？知唔知咩原因啊？驚佢有細菌。呢個人答咗有細菌。係啦，煲水係有用嘅，但係煲水唔可以持續令到佢冇細菌啊嘛。你煲完之後係該維持一定嘅時間，嗰段時間隔咗嘢，其實佢依然會產生細菌，係嘛？咁所以我哋嘅 UV 紫外光燈就係確保我哋時時刻都有 spare 咗一壺係好安靜，隨時 anytime 你都可以飲用嘅水俾大家啦，所以係非常之好咯。咁另外咧，仲要一大讚咧，就係我哋嘅壺咧係嬰兒奶樽級嘅膠嚟嘅，唔會釋放任何致癌物質，咁所以大家係放心去使用。咁另外一個話題啦，就係水可唔可以成日翻煲嘅？唔可以啊？點解啊？舒舒嘅，
yes or no？其實最關鍵就係咧，嗱，大家煲滾水係咪？其實最靚嘅水其實蒸發咗啦，係嘛？真係蒸餾水就係蒸咗上去，再冷卻落嚟嘅水叫蒸餾水，最乾淨嘅水蒸餾咗。咁剩翻嗰啲係咩？如果你嗰啲水係唔係靚水，你再煲滾咗佢，3碗水煲埋1碗水，即係啲重金屬啊，即係越煲越濃啊！即係你將你所有嘅毒物越煲越濃。如果你係有啲人話，我煲滾水我就可以解決㗎啦，係細菌啱嘅。但係你個重金屬係冇解決到㗎嚇，你嗰啲農藥係冇解決過㗎嚇，你個魚露都係冇解決過㗎嚇。所以如果你再將佢蒸完一次，再蒸一次，再蒸一次，嗰個污染濃度係更高嘅。所以千萬唔好翻煲水，呢個係一個老人家咁樣講，但係冇解釋嘅原因，其實係非常之有科學根據。係啦，接住落嚟咧，就係有好多人問啦，就係咁其實有啲而家都好興用桶裝水，或者係我哋嘅公司為咗方便都會有桶裝水噶嘛。咁桶裝水咧其實有2個隱患，係啦，第一個隱患咧就係佢嘅細菌值含量。頭先都講咗啦，當你靜止嘅水，你儲存得唔夠好嘅時候，佢就容易有細菌啦。好，第二部分就係當呢個水打開咗。譬如一大桶，即係公司嗰啲一大桶，咁你平時可唔可以3日飲完啊？應該唔得吧？至少1個禮拜啦，係嘛？咁你覺得呢啲水夠唔夠乾淨？係，所以呢個隱患1。隱患2咧，就係其實佢個樽絕對唔係嬰兒奶級嘅膠嚟嘅，所謂揮發、塑化或者叫做微膠粒係一定㗎啦。係100%一定。咁其實早2年其實好多論文出咗嚟，提醒大家要留意呢一樣嘢。但係無奈我哋人類中意方便，咁啊所以大家就只能落去呢件，科學家都只能落去啦。講就講咗啦，留意就自己留意啦。咁我作為一個環工人，咁我係借呢個機會同大家講，唔可以將佢瓶裝水唔可以當係生活水、生活用水。24小時，公司又咁樣，出街又咁樣，屋企都咁樣，係非常非常之對你嘅身體同你下一代嘅身體非常之唔好嘅。咁建議大家就係呢一部分一定要戒咗佢啦，係啦，即係偶然用梗係可以啦，但係你將佢變成你嘅生活嘅全部，係絕對唔得嘅，係啦。好，咁啊，另外我哋成個設計咧都非常之方便啦，亦都有銅鎖嘅設定啦。咁佢個壺咧亦都係好流暢，係好容易咁樣放到落去嘅。咁另外咧，呢度有個掣係特別要留意一下。嗱，呢個掣係啦，當佢閃緊嘅時候代表咩？要倒水。點解啊？因為反滲透嘅系統咧，其實佢係有廢水嘅。所有反滲透嘅系統都有廢水嘅。咁大部分咧出邊嘅坊間嘅大概60到50都有嘅，即係50%或者60%係要反滲透嘅過濾咗佢。咁但係我哋艾多美咧大概係30%，所以咧算係非常之環保嘅。係啦，咁點解唔100%過濾晒咧？得，成本好高啫。係啦，咁啊，所以而家我做個平衡就係，我哋想優質嘅水，又唔想成本咁高，所以咧係會有呢個叫做廢水嘅情況產生。咁大家敬請留意。咁當佢閃起嘅時候，就將後邊嘅水拎起倒咗佢，然後再加新水。咁如果唔想倒咧，可以愛嚟拖地啊、洗廁所啊都 OK 嘅，同花都 OK 嘅。咁呢一部分要留意。當然就係頭先都阿 Shirley 有提過啦，出廠嘅時候係100%水驗，所謂100%優質嘅產品交到我哋手上啦，係啦，亦都係得到我哋嘅環保嘅標籤啦。咁啊，最後就係再次睇一下我哋嘅濾芯咧，係非常之有嗰個特色係非常之好嘅，佢係渦輪式，咁令到咧成個濾芯嘅壽命再加長。好啦，咁我嘅分享